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孫南，係今次 Flow 嘅其中一個編舞。咁我而家喺倫敦嘅 Centre World 嗰度。今日係最後一日嘅活動啦，最後一日上堂咁樣。係啦，完結咗今日咧，就要翻去香港排舞啦。咁呢幾日嘅課堂都非常之充實同豐富啦。咁其中一個最 inspire 我嘅就係我哋都有參與咗其中兩位呢度嘅分享嘅導師嘅一啲排舞嘅 work 啦。咁我哋都學咗佢一啲排舞嘅 workflow 咁樣。咁其中另外一個最深嘅感受就係我好似去翻以前細個上 YouTube 片睇歐洲嘅一啲 hip hop 齊舞咁，因為佢哋呢個方法係真係可能歐洲先興起嘅，咁就會自己參與其中，就好似覺得原來佢哋呢度啲人排舞或者排一啲 theatre work 係用呢個方法，呢個 way 用啲咩嘅 theory 去將成件事去再整合調整咁樣。咁我覺得呢件事係令我好 surprise 好感恩嘅咁樣。係啦，因為都喺香港都比較少機會去接觸歐洲嘅一啲 hip hop 嘅編舞啦。咁我覺得佢哋俾我哋嗰啲方法都非常之實用，同埋好直接咁樣喺我哋可能嚟緊嘅作品，甚至可能係我哋自己同一啲朋友排舞上面都可以用到嘅。